先第二日咋？交啲咁樣嘅嘢出嚟，你叫我點樣同你一齊行落去啊？我自己行。黃色呢間咧就係我哋一陣剪頭髮嘅地方啦。呢個肉真係好食，好肉都好好食啊！好開心啊！俾呢個啦。哦。哎呀，原來我錄唔到你黐嗰下。頭先咧，呢啲就嚟對170，咁咧我就對咗3500蚊，就係654500蚊，所以應該已經算好抵。深秋喎。幾啱味喎呢個。佢真係深，你係咪想要呢隻就好啦？呢類型咪又係呢隻色。咦，咁其實都真係喎。你就好啦。我而家咪係咪而家嘅色？咪你黑茶。咪你而家再淺。但我一洗就唔好啦，有得着呢啲衫。睇埋。你注定係春天咯，你唔好諗住以為自己改下啲選擇就會變咗係冬天啦。呢個係我。你就好啦。明明呢啲色更加適合你，你自己望下先。我唔該你 pan 過去。你咪就着呢啲，唔該你 pan 下你自己。我深色喎，我個頭都係。我要呢啲啊！我頭都係黑茶色。有乜可能啊？你會唔會想見到我着呢啲色嘅衫啊？做乜你 OK 咧？你試下。我咧試過大頭髮。但係你冇一個有油抽咯，主要係油抽啫。油抽都唔似。喂，俾反應我啊！好嬲。我開始全部都唔似，佢絕接受現實。我而家行緊去廣安利嘅 cafe， 行錯路，而家冇行錯，即係我哋。我哋本身冇錯㗎，就係咁弱小無助，就俾佢哋騎住上頭環嗰條路啊！我哋都話唔係㗎啦，我唔明點解會咁樣咯，話咗唔係都係要行嗰條嘅而家。搞到我哋而家要行10幾分鐘返去，都話跟我哋㗎啦，冇人信，次都係咁嘅喎。我唔明咁樣做 friend 有乜意義咯？有我講唔係，佢講喎，我跳轉咗。第二日就有啲咁樣嘅，後邊已經掛住影相消失咗啦。得我哋大路上成段旅程，成個友誼都喺度付出。我覺得咁樣唔得咯，先第二日咋？交啲咁樣嘅嘢出嚟，你叫我點樣同你一齊行落去啊？我自己行。咁樣好好睇啊！兩個 pasta， 我唔阻住啲光嘅。跟住一個蘑菇湯同一個 pizza。你嚟啊，到你啊！你手問啦，用手問。你關注點？呢個神色。形象指導。model 影咗就嚟5分鐘。文創有好多唔撚使嘅嘢，貼紙，有啲吊飾，有杯係咪杯墊嚟嘅？下面有啲係都幾得意。跟住呢度仲有好得意嘅蠟燭，我覺得呢個勁得意咯。有冇白色嘅熊熊啊？呢個貓喎，呢個係白色嘅熊熊，佢同我嘅手指甲係一樣㗎。Dress code。買咗呢個鎖匙扣，勁得意咯！一個兔仔啦，一個貓貓，灰色嘅貓貓喺呢一間黃色嘅 pop up store 度。耶！我哋嘅戰利品。懷舊嘢。
鼻哥窿睇人。嚇！好逼啊！呢個阿姐。有呢把啫。喂，你唔好再笑。唔要呢個啊！呢個冇人要啊。我要咪得咯，我已經唔同色啦。好啦好啦。肉咯，都要講嘢喎。普通嘅葉絲，我都不是哦。可以葉子婆又不食喎。點解唔喐嘅？所以唔放棄就可以成功啊！你揾到？咁你快啲 check 下入邊有幾多錢啊？我唔知要點樣 check 啊。記一次失而復得嘅經歷。用啲船放緊煙花。旅遊旅遊。快啲快啲快啲！佢話有水㗎，我哋吸收。快 share 啊！係啊 share 㗎。呢個係豆腐泡菜湯，跟住可以落啲豬肉落去，跟住有3個豬肉嘅湯，哇！好似好好食咁喎，已經好想飲一啖。撩完啊！撩完啊！你自己都要撩啦，我唔使你影咩啫？你唔使大眼線出嚟做咩啊？俾你哋撩咯，就係咁偉大。點解你哋跑嘅？因為我好凍。有痛，唔係開好搞笑。啲人加一個全3個好似咯，都係有蜜桃。但佢揈得好勁㗎都真係。我呢個好平。跟住上下揈，又左右揈，低啲低啲。而家又高翻咯。喂，差啲！哇！我有喎，真係有喎，呃錢嘅。喂唔係喎，等陣先，呢個係1年嘅，執翻佢。得翻600。唔記得咗 sorry。佢打到望我。你等俾埋你，咁俾翻200你。佢勁無奈。